其實加班捱夜嘅男人更加需要食豬腳薑。以前跑業務乾到爆就全靠呢一碗，今日就分享一個嶺南傳統嘅豬腳薑，酸香撲鼻，暖身又暖胃，令廚藝嘅廚房小白可以輕鬆復合。今日買咗2隻大豬手薑，我都買咗2種。呢一種係小黃薑，佢會辣啲，驅寒效果特別好。呢一種新薑食起身冇渣又冇咁辣，咁樣買就適合全家人所有嘅需求。今日嘅比例就係6斤豬手3斤薑。如果中意食薑嘅話，薑可以放多啲，放到6斤都冇所謂。咁啲薑刮皮之後，我哋就咁樣拍一下佢，就係咁樣拍裂啲纖維，好出味又易入味。依家我哋將啲豬手凍水落和飛水，飛水嘅時候唔使加任何去腥嘅嘢，因為一陣煮嘅時候又係薑又係醋，去香增腥3件頭我哋已經落咗2樣。依家飛水就冇必要再落呢啲嘢，煮嘅時候我哋將佢嘅浮沫打一下，煮到佢嘅血沫唔再釋出，就可以將佢撈起身攞去凍水度沖乾淨。薑本身就係一種燥火嘅食物，直接食好燥熱啊！但係通過呢一種乾炒，可以令啲薑變得溫而不燥，乾燥同埋溫補雙向奔赴。炒乾水氣之後，我哋放香油落去，咁樣就將薑嘅香味攞到最盡。一陣嘅豬腳薑你離遠已經聞到流口水啊！炒香之後，將佢放喺砂煲裏面就得啦。鍋裏面繼續冇油冇水，同樣係將啲豬手放落去乾炒一下。呢個除咗增香，仲係一個去騷嘅過程。炒到表皮微焦，我哋就可以將佢放入砂煲裏面啦。煲裏面9斤嘢，我就放咗2支半呢個黑醋。黑醋薑就係1個人煮，所有3姑六婆都要分啲，咁樣先好味。眾所周知，醋就係豬腳薑嘅靈魂。買到一啲差嘅醋，真係執到都喊3聲。2支半嘅黑醋就放1磚片糖，咁呢個酸甜度就剛剛好。我哋大火煮滾轉，細火煮4到50分鐘，最後放埋啲雞蛋落去。冇加水嘅黑醋薑佢可以放得好耐，每一次食就攞啲冇水冇油嘅容器去裝，邊日想食就邊日裝，放一頭半個月都冇所謂。唔心急嘅話，浸佢3、5日味道會更加好。做人最緊要開心。你今日燒咗未啊？乾粉絲放落去先可以最大程度咁吸收湯汁嘅鹹鮮味噶。廣東人都要必學嘅呢道住家菜粉絲蝦米節瓜煲。節瓜米皮就冇晒瓜味噶啦，攞隻羹刮走啲表皮就可以保留裏邊嘅精華。好似我咁樣切起少少囊出嚟，節瓜就唔會容易斷，而且好入味。如果你打橫切嘅話，個囊就會喺中間，煮起身就好容易斷。冬菇、瑤柱、蝦米呢啲洗乾淨再去浸，浸好嘅水一定要留翻，一陣間好有用噶。所有嘅材料都好索油噶，俾多少少油爆香啲冬菇、蝦米、瑤柱。爆香晒佢哋先好落蒜頭同薑，咁樣就唔使驚油溫過高爆到啲蒜頭同薑黑掹掹啦。跟手再俾埋啲節瓜落去翻炒一下，好明顯聞到香味啦，就可以放埋頭先浸乾貨嘅水落去，蓋蓋煮佢2分鐘。見到啲節瓜7、8成熟，我哋就可以放埋啲乾粉絲落去，一定要乾放。如果你浸過嘅話，就吸收唔到啲湯汁啦。大火煮佢一陣，俾啲鹽、糖、些少胡椒粉同埋蠔油就夠啦，其他乜都唔需要落，最後俾少少包味油提升一下賣相。呢個節瓜蝦米粉絲煲就做好啦。係廣東人嘅你，快啲去試下啦！逢年過節必做嘅蠔油冬菇扒菜膽，到底浸冬菇嘅水要唔要翻佢呢？仲有點樣煮先唔會苦呢？今日話你知。冬菇我哋最少提前浸佢4、5個鐘頭，用把鉸剪將佢嘅頂剪走。浸冬菇嘅水先係精華，不過一定要將啲邋遢嘢隔走喎。啲冬菇咧都仲係好邋遢噶，需要俾啲生粉同埋清水去沖洗多幾次。啲生粉咧可以帶走菇裏邊啲邋遢嘢。嗱，你睇下啲水幾污糟。開始嚟啦，啲冬菇咧就好中意動物嘅油，所以俾啲雞油啊或者豬油落去炒就一流啦。炒得差唔多就俾啲蒜蓉落去，輕輕兜佢幾下。炒出香味就倒埋啲冬菇水落去，因為佢非常之濃郁，所以俾少少落去就夠晒啦。俾多粒冰糖添，咁樣就唔會苦啦。吸好個蓋，煮佢15分鐘。時間到，我哋開翻個大火收汁，跟手打翻個靈魂芡，等啲汁有翻啲黏性就可以啦。然後我哋另外起鑊灼一啲生菜，將啲冬菇放上去啲生菜上邊，然後淋上頭先炆好嘅湯汁。咁樣呢道蠔油冬菇扒生菜就做好啦。呢道菜唔單止好食，仲有一個好好聽嘅名，叫做招財進寶啊！千祈唔好俾你小朋友飲兒科教授李蘭珍推介嘅金蠔排骨雞腳湯啊！我驚佢嘅海拔啜一聲就超過你啦。啲金蠔買翻嚟呢，用清水輕輕洗一洗乾淨，然後放入鑊裏邊，將佢煎到兩面金黃。煎嘅時候已經成屋都係香味啦。墨魚呢，我哋提前浸好佢，記得留翻中間條骨，好有用噶。用鉸剪剪好佢一條條，方便出味。煲裏邊放入蓮藕、焯好水嘅雞腳同埋豬骨，
椰棗同埋無花果，仲有頭先處理好嘅墨魚，有條件嘅再俾幾粒花生添。金蠔呢，我哋就一般一人一個，咁樣就唔使爭啦。一定要記住，好水含有天然嘅礦物質，更加容易逼出肉嘅氨基酸，自然就會更加鮮甜啦。我哋吸好個蓋，大火煲滾，轉細火煲45分鐘。時間一到，呢個金蠔排骨雞腳湯就做好啦。呢個湯好飲得嚟呢，一啲都唔腥，而且小朋友好中意飲，一個星期煲佢1到2次啦。花生眉豆雞腳湯，呢個湯簡直就係廣東省省湯啊，而且係沒有之一。做法非常簡單，放飛好水嘅雞腳同埋瘦肉，花生眉豆就肯定唔少得，隻隻都唔同樣嘅野生冬菇同埋乾瑤柱，連埋泡發嘅水一齊倒落去，再嚟啲廣東人煲湯必備嘅蜜棗無花果，最後俾幾片薑片同埋600年歷史嘅陳皮，就可以加水開始煲啦。大火煲滾，再轉細火煲1個鐘頭，最後落翻啲鹽調味就可以飲得啦。經常吹空調瞓醒覺都冇乜精神嘅朋友仔，記得整多幾碗喎。酒樓賣成1000蚊一隻，我屋企自己做200蚊可以做3隻嘅家庭版龍蝦伊麵，唔使酒飲都可以好好食。1斤重以下嘅龍蝦就唔使放料啦，扭甩佢個頭，龍蝦都可以生存好耐。直接中間一刀劏開，咁樣就唔會太殘忍。蝦線同埋白色嘅呢條嘢係唔食得嘅，記得攞走佢。蝦腮都記得要搣走喎，剩低嘅都係食得嘅部位，我哋斬好佢一嚿嚿。如果你刀法唔係太好嘅話，可以成隻龍蝦蒸熟咗先再處理，咁樣會簡單好多，而且效果係一樣嘅。伊麵提前煮佢1分鐘，熱鑊爆開啲薑片同啲龍蝦腳，咁樣煮出嚟嘅湯會好食好多。龍蝦湯有個細火壓陣，另外起個鑊，溶咗牛油，放啲麵粉落去，熄火炒均勻。呢個喺西式做法裏邊叫做炒牛油。加入龍蝦湯、淡奶油、芝士片同埋俾少少鹽，攪均勻。呢個芝士白汁就做好啦。拍少生粉喺龍蝦度，一陣間煎起身會香脆好多。龍蝦落鑊之後，快速炒散佢，等佢同個鑊徹底接觸，形成美拉德反應。炒到佢焦焦地，我哋就可以倒埋芝士汁落去，收細火煮佢6到8分鐘。龍蝦殼離肉就代表龍蝦已經全部熟啦。將佢淋落個伊麵度，簡直就係人間美味啊！喺廣東逢親擺酒都會有嘅芝士龍蝦伊麵，每次都只可以食1-2嚿，今次一次可以食過癮。中意食龍蝦嘅你都快啲試下啦！簡簡單單嘅豬腸粉，加啲豉油煎香佢，又真係幾香喎！大人小朋友都話好好食啊！將啲豬腸粉切開佢，買豬腸粉咧就記得買種深色嘅，依啲先夠米香味啊！豬腸粉我哋簡單調個味，1茶匙嘅生抽，1茶匙嘅花生油，將佢撈勻佢，就準備可以落鑊煎噶啦。燒興個鑊，放多少少花生油，將豬腸粉放埋落去，中小火將佢兩邊煎到金黃。如果你想再香啲呢，就放埋啲蝦米落去，繼續煎佢。最尾呢，食得芫茜葱啊，放啲落去一齊撩勻佢。就係呢個咁簡單嘅豬腸粉攞嚟做一個醒神早餐，真係唔錯㗎。快試下啦，係咁啦，拜拜。老港嘅家常菜冬菇炆雞，雞肉嫩滑多汁，湯汁有冬菇同埋雞嘅精華，小朋友話攞嚟撈飯超正啊！醃味之前呢，冬菇一定要提前半日浸透佢，準備薑片同埋葱段就 OK 啦。想炆雞整得好食呢，就要提前半個鐘頭醃一醃佢留個底味。配料表打出嚟啦，收藏起身慢慢睇，加少少麻油，咁樣會更加香啊！撈勻佢醃個半個鐘頭就可以啦。燒興個鑊，放少少油，將雞煎香，煎至兩邊金黃，有雞油出啦，就放埋個薑片同埋冬菇落去，再調個味，2茶匙嘅蠔油，1茶匙嘅生抽，將佢撈勻炒出醬香味之後呢，我哋再放半碗水，唔好放太多水啊！吸蓋，大火焗佢8分鐘，時間夠呢，就打埋個生粉芡落去，大火收汁。如果你想多啲汁水撈飯呢，就唔好收咁乾。就係一個咁簡單嘅冬菇炆雞，雞汁入邊有冬菇同埋雞嘅精華喺度，攞嚟送飯真係一流啊！快試下啦！屋企又食唔晒嘅燒肉呢，最啱就攞嚟豆腐炆火腩噶啦。呢個餸簡簡單單，冬天嚟咗特別開胃嘅。煮呢個餸啊，食幾碗飯都得啊！豆腐呢就切細少少，咁啊比較容易煎透嘅。提前準備個醬汁，費事陣間嘅手忙腳亂。蠔油、生抽、生粉、糖、雞粉、麻油同埋清水適量嘅，配比打出嚟啦，收藏起身慢慢睇，撩勻佢就 OK 噶啦。燒興個鑊，放多少少油，豆腐放咗落去之後呢，就唔好喐佢啦，煎透咗一邊，再煎另一邊，煎到兩邊都咁樣金黃就 OK 噶啦。用翻啱啱煎豆腐嘅油，放埋燒肉落去，慢慢兜佢，兜到佢有香味有油出啦，放埋啲薑葱蒜落去，繼續兜，
兜到聞到啲蒜香味啦，放埋豆腐，倒埋啲醬汁落去，慢慢燜佢10分鐘。上多啲汁水撈飯呢，10分鐘時間啱啱好噶啦。放埋啲芫茜葱落去就可以起鑊噶啦。呢個餸啊，凍冰冰食落係特別惹味啊！快試自己喺屋企炒嘅螺，味道一啲都唔輸大排檔，自己仲可以整到好乾淨，過時過節宵夜一流啊！想食乾淨嘅螺就唔好怕麻煩嘅，油鹽加水浸佢30分鐘，等佢掠晒啲泥出嚟呢，我哋就可以倒咗啲水佢，再加生粉去搓佢2到3次，跟住再攞水沖乾淨就可以噶啦。洗乾淨咗啲螺呢，準備喺料頭佢薑蒜、紫蘇同埋紫蘇梗嘅，食得辣就放線椒，唔食得辣就放青紅椒，加啲花生油爆爆個料頭佢先，爆香佢，我哋再倒啲螺落去，溫度一定要夠啊！如果唔係唔好食啊！射啲老狗落去，吸蓋20秒，再炒勻佢，呢個時候已經好香噶啦。放埋啲辣椒落去，再兜下佢，兜到差唔多，放埋啱啱個靈魂嘅醬汁，吸佢個蓋，焗佢10分鐘。10分鐘時間差唔多啦，放埋啲紫蘇，放埋啲葱，再兜下佢，兜到嗰啲味出晒嚟之後呢，倒個後芡，等啲汁水啊掛晒喺螺度啊，食起身好好食噶。炒呢個螺呢，話難唔難啊，但係真係好好食，又乾淨啊，快收藏起身，慢慢睇佢啦。枝竹魚腩煲呢，老港嘅家庭餸啦，做法好簡單嘅，鮮嫩多汁，好好餸法。枝竹索晒啲魚同埋燒肉嘅香味，一流啊！魚腩呢，洗乾淨，索乾水，準備入味，配料表打出嚟啦，收藏起身慢慢睇，攪勻佢，醃佢30分鐘。準備2嚿燒肉攞嚟爆香佢嘅，鮮枝竹一定要放多少少，吸晒啲汁，好好食噶。到煎魚呢度啦，熱鑊冷油，將啲魚呢放晒落去，將兩邊煎至金黃，收咗水之後，肥啲生抽落去，就可以撈起備用，準備落沙煲。燒興個沙煲之後呢，放啲燒落去，放埋啲料頭，兜香佢，兜到佢出油，放啲枝竹落去，繼續撩撩佢先。枝竹真係可以放多啲，因為真係好香噶。放晒魚腩落去，提前準備好個醬汁倒埋落去，吸蓋煲佢5分鐘。5分鐘之後放埋啲芫茜葱落去，而家已經好香噶啦。呢個魚腩同埋枝竹啊，好好餸飯噶，快試下。自己包個雲吞呢，同出邊雲吞鋪嘅味道就差唔多嘅，放喺急凍入邊，食幾多就煮幾多，做法好簡單嘅啫。豬肉呢，就買易肥8瘦嘅，食起身冇咁柴啊。配料表打出嚟，加齊調味料之後呢，咁我哋其實就可以加入自己中意嘅蔬菜。咁我就身邊得木耳，我就加啲木耳落去，撈勻佢，撈到佢起膠。有條件嘅話就自己揼佢2下，咁樣食起身更加咁爽口啊！包雲吞呢度啦，就好多種做法嘅。我呢種我覺得呢，就係最簡單噶啦，4個角接起身一攣，咁啊又穩陣又唔會跌，好簡單嘅啫。包好咗個雲吞呢，就放急凍入邊，1個禮拜內食晒佢就冇乜問題嘅。食幾多就煮幾多，好方便快捷嘅。快試下啦！呢個早餐都幾好食噶〜